好 OK 晒未？嗱，如果 OK 晒嘅話咧，我哋移步去第11題啦。11題咧就話咧 mark price of 一件嘢啦係60% above its cost。咁我畫幅圖出嚟啦，呢個係 cost，呢個係 mark price 啦。而呢一個咧係60% 嘅 cost 嘅，明唔明解？因為佢高佢60%。一個 profit 啦，呢個係 selling price。profit of 104蚊 is made by selling the jacket at a discount of 25% of its mark price。OK， 即係呢個咧係25% 嘅 M 嚟嘅，25% 嘅 M 嚟嘅。OK， 佢攞咗25%就係個 discount，就係個 discount。或者換句話嚟講，呢一個叫做75折，呢一個叫做75折。O 唔 OK？ 好，如果 OK 晒嘅話咧，我哋 set up 條式咯。呢個75折啦，好啊，即係75% 嘅 M 啦，減 C 啦，就會係等於104蚊嘅，104蚊嘅。OK， 即係呢一度咧，75% M 即係呢一個減 C，即係104蚊，得唔得？好啦，依家 M 係咩啊？依家 M 係160% 嘅 C 嚟噶嘛 ？OK，C 嘅1.6倍先係 M 啊嘛。好啦，佢再乘75%再減 C 啦，就會等於104蚊，咁我哋都計數機噶啦噃。OK，160% 乘75%啦，跟住減1啦，104除翻 answer，C 就係呢一個啦，520蚊。答案就係 B。